大家好啊！而家同大家落幾層嘅，咁就依單位，咁就緊廚兩房。咁你入到嚟咧，見到廚房咧就係獨立嘅，有門嘅。咁雪櫃就喺右邊呢度，係啦，係啦，雪櫃未用過嘅全新。咁跟住就洗衣機喺度啦。咁啊，台面米、明火、調味架、抽煙機、西門子一焗爐。咁呢個係望山景，前面就係哈羅啦。呢間白色嘅就係哈羅啦。OK， 望住個學府就喺你隔離嘅啫。咁呢個廳咧就兩邊窗嘅，係啦，兩邊採光，係啦，亦都係望住哈羅啦。邊窗呢個露台位，第一個露台。咁佢洗手間側邊咧，仲有個冷氣嘅工作台嘅，都喺洗手間可以出到去嘅。咁而家上面有機會可以掛衫喺上面嗰度，係啦。咁啊名廁嚟嘅，係啦，有窗可以開出去，可以望住個高等學府嚟沖涼，都真係唔係度度有啊。望住哈羅。個浴室啦，係咧有一格格嘅，可以擺浴室器具啦。咁正話有提過啦，就係個廁所呢度咧，佢有個露台位可以出翻去嘅，係啦。咁變咗你上面咧就有機會可以掛衫。咁樣嘅。咁呢度對住青山公路，但係你見咧都係冇乜應聲嘅問題嘅，咁所以呢個洗手間咧真係可以開窗。咁兩間房咧就喺側邊，咁另一間房主人房咧 L 窗，呢個單位咧喺尾房啊嘛，所以三面單邊嚟嘅，你會見到好陽光啦。而家呢個位就正西啦。係啦，下晝呢段時間4-5點咧就會曬少少嘅，460尺單位，咁業主咧就意向17,000蚊租，咁啊仲有少少傾嘅，咁如果有需要兩房單位咧，呢個即係好唔錯啊，460尺，個廳好長，咁就呢邊可以做飯廳啦，咁另一邊咧就可以做客廳，好夠用啦。咁業主都擺低埋部電視機，相信都係俾租客用啦。咁啊，全屋分體冷氣，係啦，有個發展商提供嘅櫃喺度。咁有興趣啊，可以聯絡啦。相信呢個單位好快會租出㗎啦。